超喺九州港碼頭門口又點啊？超板樓設計又點啊？超小區自帶會所又點啊？超無邊際山景泳池又點啊？超小區自帶健身房又點啊？超頭排望海景又點啊？嗱，如果啱啱我超嗰幾下嘢咧，淨係得一樣喺呢個盤，咁我就覺得麻麻地啦。但係如果啱啱我超咗所有嘢咧，都集中喺呢個樓盤當中，咁呢個樓盤就係有啲睇法㗎。咁依家我哋睇緊呢一套咧，就係華發雲璽嘅112平方實地嘅現場，你可以見到出邊永久性無遮擋嘅頭排海景，都係眼前㗎。呢個就係我哋平時嘅日常啦。咁華發雲璽即將要盛大開盤，如果想要領取我哋內部優惠嘅話咧，快啲後台私信 Kelly 啦，我會將我哋第一手嘅消息 send 俾你㗎。